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嚟到屯門畫室，今日想講嘅係12個平靜嘅海景啊！好，今日咧我為大家帶來嘅係12張海景畫喎。其實咧有科學家證明咗咧，我哋如果唔開心嘅時候咧，望海咧乜都唔做，望海啊，你係會更加平靜、更加開心，因此你係會更加健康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多畫家咧，古今中外咧都中意畫海景嘅。今日我就為大家帶嚟12張唔同嘅海景畫。好，第一張咧好熟悉啦，大家咁就係莫呢嘅畫啦，印象派嘅大大佬啦。咁啊82年嘅作品係一幅咧對斜構圖嘅，一半係海，一半 fit 翻埋嚟就係個地下岸啦。咁我哋見到個屋仔啦，好舒服成張嘢。個陽光咧俾到個溫度，大家望到好暖和嘅，係咪啊？唔太曬，唔太凍咁樣，好似你行緊山嘅感覺。然後咧，當你望到有個屋仔嘅城咧，再遠眺咧，有近有遠啊，就有啲海，然後咧就有再海遠啲咧，有幾隻船仔嘅。莫呢嘅畫就係咁親民、咁貼地，同埋裏邊咧冇好多故事嘅，佢單純係一張風景。OK。咁反而而家現代人睇得更加親切，因為你唔需要有任何嘅basic knowledge 去 understanding 呢張畫嘅。去到一個咧75年嘅作品啦，一個叫鄭善嘅畫家，真心嘅我都係未聽過。原來查翻咧係一個韓國畫家，咁咧就係風格上你當係其實係中國畫嘅嗰種風格去睇都係冇乜問題啦嚇。咁亦都係一個漁村，咁有啲屋仔有啲城。咁樣有幾隻船，咁樣亦都係一啲打橫嘅一啲不足嘅畫法，就可以表現到嗰啲漁村嘅船仔，可以望到佢啲疏落都係舒服嘅。好，跟住我哋咧就係一個叫做馬丁內納帕迪拉嘅海與天啊，07年嘅作品嚇。你睇到係啲比較 painterly 嘅一笪笪嘅畫嘅筆觸啦。如果我唔講，你以為係印象派嗰陣嘅味道都係有嘅。咁樣寫生，咁除咗海之外，其實佢畫好多雲喺上邊。睇就咁推斷都係有唔同嘅變化顏色，睇嚟都似寫生，虛虛咁樣嘅。咁咧呢個就係叫做哈塞爾廷嘅畫家，咁樣就75年嘅作品啦，你望得到啦，做得好細㗎啦，成張畫好多屋啊，咁呢個就係、即係畫畫師就係有咁大嘅風格轉變啦，係咪？即係喺印象派嘅畫就比較相對地係粗筆啦，同埋攞個大輪廓啦。而前面嘅就係傾向學院嘅方法咧，或者寫實啲嘅方法，有時會落得好細。咁就係呢啲係雕得好細嘅嗰一種係啦。咁但係好靚嘅，其實兩種唔同嘅畫有兩種唔同嘅口味去食啦，我覺得。咁呢個你見到有啲鱗光喺度泛起，咁好光慢慢散過去天嘅雲有好多變化。最後埋嚟嘅嗰棵樹有好多樹，因為近景描得好細個樹頂仲有啲泛光，但係成個溫度你一望到張畫好有暖嘅嗰個感覺。即係雖然佢係應該唔係現場寫生嘅，應該係喺屋企鬥，但係成個環境嘅空氣感嗰個距離都做得非常好。我哋埋啲睇得到咧，就仲有啲人，有啲僆仔喺個簷篷嗰啲牆壁上面玩傾偈啊。咁個媽頭頂嗰啲嘢收翻盤嘢啊。跟住隔離有個喺個陰影度有個好似女仔咁樣坐喺度。呢啲燦爛嘅光真係有一種散出嚟嗰種感覺。Degrand 嘅畫家 OK。咁就亦都係一個粗筆啲嘅做法啦，成張畫啦咁樣有啲船，有個好似漁民咁樣行過去好強調樹嗰個反應啦。咁樣就咁睇嚟都係可以係寫生，可以係燒掉畫，咁但係亦都係好強調嗰個陽光反嘅感覺。嗰啲上面啲山亦都係反咗好多光，好曬嘅張畫。你埋啲睇得到嗰個有個漁夫咁樣撐緊艇去前走。有一個人扶喺度瞓咗喺度。好，跟住咧，哇！即刻第6張啦，就係叫做
Lincini 嘅畫家，咁啊57年就係一張係抽象嘅畫啦。其實你見唔到係海景，咁佢話係呢張畫叫海軍陸戰隊57年，咁啊有啲方塊，有啲顏色啦。呢個就海啦，我諗佢下邊呢塊就係海。好，跟住第7張咧就係 Turner 啦，我哋好熟悉嘅畫家啦，1844年嘅作品。咁就 Turner 好出名畫海，咁如此大家如果唔識睇嘅時候就以為係一撇撇啦，但係其實唔係嘅，其實佢啲素描好細嘅做得，不過佢化咗落去咁樣嚇。簡單嚟講就係好大霧，好大霧，咁你見到有個海景咁樣，有啲船入嚟出嚟咁樣。Turner 嘅嘢係好佢嘅意象好強，同埋佢係唔同嘅，因為佢嘅散開係基於佢有個好叻嘅素描嘅底個天嗰個變化好多層次好有力㗎，好宏偉㗎。其實 Turner 嘅好有力㗎，係喺啲史詩式嘅嗰種表現狀態好多顏色喺上邊，啲混咗色亦都唔係寫生嘅。Turner 嗰啲都係喺畫室鬥嘅，但係好澎湃嘅嗰啲嘢好靚。好有力，以前啲大師就係咁樣。咁你埋啲睇到就有啲船有啲人咁樣劈落去如果冇咁叻嘅素描係做唔到呢個嘅，劈唔到呢啲顏色上去。好，跟住咧有個係應該係日本人嘅畫家叫做 Murayama， 咁樣係一個早晨嘅海啦。呢個好近代，呢個係1970年嘅作品。咁有啲雀仔飛咁樣。咁咧呢個係克里姆特嘅 Klimt 嘅畫啦。咁就畫一個湖呢張我幾中意，呢張個意象好好靜呢張嘢。咁1900嘅嘢啦咁你望到佢一個湖靜晒，因為湖佢唔係海所以啲波紋冇晒咧，可以波平如鏡咁樣去做，成個都係做水嘅反應，好靜水嘅少少反應。你埋啲睇到就用好多唔同嘅嗰啲顏色嘅一點點嚟做嗰個水嘅變化啦。Tom Roberts，OK，咁87年嘅畫作，1887年咁樣就有隻狗有啲人行過去好寫生啦好陽光感好強都似係戶外嘅完成嘅作品啦埋啲咁有隻船埋嚟咁寫生寫得好嘅畫家就係可以咁幾筆做到個人啦，戴頂帽成好準確㗎，嗰啲嘢都好紮實嗰啲但係佢唔係好。即係有啲畫家係依種佢唔係放焰光四射嘅畫家咁，好老實嘅畫家咯。同個人有關係啦，同技藝有關係啦。好啦，跟住我哋真係好多口味係嘛？跟住我哋係呢張係歌川廣重即係浮世繪嘅畫家啦。咁係一啲木板嘅水印畫啦，唔同嘅顏色啦，咁就做呢啲變化啦，大家見得到有啲呢啲咁嘅漸變都係一啲印刷嘅方式嚟呈現咯。得意嗬，其實得意，成張嘢係框咗個底，然後呢個你就係咁個重點都係個海嘅，重點都係海嘅，兩棵樹影嘅剪影咁樣傍下啦得意日式嘅浮世繪都係好有趣味個成嘅感覺同佢唔同，亦都同中式嘅即係中式即係我哋中國嘅國畫可以話係唔同嘅感覺嘅。相比起國畫浮世繪更加容易明啦。如果俾而家嘅朋友去睇遠睇有啲咁嘅變化都係印喺一啲紙上邊嘅，所以係印嗰個師傅都叻嘅。其實佢哋好鮮嘅啲色，多數都係好。跟住咧，我哋就嚟到第12張，叫做 Signes 嘅畫家 Signa 先 Signes OK 咁上下
1890年咁就好明顯係一個點描嘅作品啦，即係印象派喺後期就轉化成為一個叫點描嘅方法啦，將啲畫筆嘅筆觸打散晒啦，咁就一點點咁鋪埋去，咁啊等你隻眼去撈埋啦，即係等你望嗰時候撈埋咁樣咯，係啊，咁啊幾有趣嘅方法啦，好，咁就唔知大家呢10幾張畫最中意邊張呢？喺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下好嘛？咁就希望大家好大壓力嘅時候都可以睇下畫啦，或者係坐海邊行下，或者睇下藝術作品都有嗰個幫你精神咧就恢復翻，同埋係呢張真係畫得好，好嘛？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所有都係盡量回答。Enjoy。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呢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畫在點邊呢片.com。拜拜。